歡迎大家翻到嚟 YouTube Channel 耳機音響小教室啦。大家好耐冇見，你應該會見到咧，我啱啱早幾日咧出翻啲藍牙耳機，係啊，因為之前咧用部機咧嗰張記憶卡咧擺開咗，後尾揾得翻，但係嗰啲片就出翻俾你睇啦。好，咁今日介紹嘅嘢咧翻咗好多啊 ，TRN 新嘅海豚啦，亦都有新嗰隻浪嘅藍牙解碼啦。但係呢兩個咧，我會稍後拍俾你。因為呢個咧，我經過佢嘅煲機之後咧，我發現佢個聲係再有提升嘅，係啦。咁呢隻佢個貨已經到晒㗎啦。咁呢個係主推型號嚟㗎。咁啊，2 片嘅設計啦，係啦 ，Genius 啦。咁啊，有需要有興趣可以直接落門市啦，或者去 WhatsApp 呢邊有 QR code， 呢邊有電話 number。OK， 好，我擺開呢個先啦。咁我哋望一望佢個開箱啦，係喎，呢隻叫 G318S， 佢個 product number 係啦。318S， 咁就行貨嚟嘅。咁啊，暫時只有銀色嘅啫。咁呢度每一隻咧，佢會有個獨立嘅卡俾你，有個 number 啦。咁呢邊就係一個擺包裝盒嘅地方。呢邊有個配件合集位啊。咁佢個袋咧，我覺得幾靚幾有創意，可以設計咧俾你掛喺皮帶啊或者腰帶啦，跟住咧仲有個扣啦。咁呢隻咧動圈咧煲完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個發揮性高咗好多，同埋以2000零蚊嘅價位嚟講咧，我覺得佢算好有誠意嘅。咁啊，直接4.4㗎啦，咁就冇俾你再換線嗱。因為本身跟條線都其實幾紮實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有埋個耳膠嘅盒啦。咁啊，6對啦，咁啊有個耳膠嘅收納盒啦，6對啦，咁啊有佢哋 logo 啦。咁其實咧，同你哋介紹下啦，呢個品牌咧，其實就係之前 TF-Z 嘅子公司嚟嘅，係啦。咁玩耳機、玩音響內嘅朋友就應該會聽過 TF-Z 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啦，佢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幾中意佢呢個感覺嘅，有個紋啊。咁啊，金屬殼之餘有個類似好似人哋咧以前銀鏈啊、銀戒指嗰個敲打嗰個紋，我覺得一個特色嚟嘅。咁啊比較高端嘅設計啦，咁又唔使成日話咁特別咯嚇，即係唔使成日一係膠殼，一係嗰啲金屬殼咁啊。呢個感覺我覺得幾型嘅，係啦。實物你睇咧，你會覺得更加滿意嘅，因為如果你初時嚟睇相啊，官方嗰幅圖咧，我唔係話佢影得唔好，佢係影唔到個紋路出嚟嘅。咁但係我亦都自己試過啦，公道咁講，其實而家我攞住部手機咧去影咧個紋路咧，你係見到反光，但係你見唔到個層次感嘅。攞落去你會覺得好滿意，好中意佢嘅質感嘅，係啦。咁另外佢就兩針嘅設計啦，預設跟條4.4嘅線俾你啦，咁就揾翻多啲佢嘅資料俾你先啊。因為之前咧其實我係已經聽咗好耐㗎啦，咁就詳細資料咧揾翻佢嘅詳細資料出嚟先。咁佢呢個品牌咧 GENESIS， 咁啊 G31
S 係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可以望一望佢跟盒嘅其他資料卡啦。我覺得其實我認為咧幾有誠意嘅，有張聆聽指南啊。咁就話俾你聽咧，我哋建議咗幾首歌俾你，咁你跟住啦嚇。咁教埋你個體驗過程啦，煲機嘅感覺啦。咁可以試一試去嘅。咁我之前咧就已經將佢用我自己同埋我朋友煲機嘅資料咧，咁就煲完個感覺係真係分別好大嘅，因為尤其是G318啦，其實佢以前咧叫做我講咗啦，以前叫 TS20啦嚇，咁佢叫咁呢個點讀啊？唔好意思啊，中文又冇，英文又冇，係啦。咁佢以前係佢旗下嘅，咁8.3mm 呢個單元咧，我覺得幾舊啊嚇。咁佢就出廠直接跟4.4俾你，就唔跟3.5同埋2.5噶啦。咁同軸嘅結構減低聽診應嘅效應。咁出廠直接跟埋呢個皮質迷你行李箱收納盒送俾你。咁有7對唔同耳膠啦，個盒6對預設裝咗1對落去。咁低頻咧下潛咧係足夠嘅。咁中頻係佢呢隻賣點強項啦。咁佢喺2000蚊左右啦。佢直接係一個比較少見嘅金屬精工啦，黑膠模擬嘅調音，容易推易驅動。咁我試過攞一啲4.4嘅小尾巴 adapter 解碼甚至乎攞部細嘅JM21嚟試過推，都絕對推到。咁但係咧，佢個少少嘅缺點啦，唔好話咩大缺點啦，少少嘅缺點就淨係得4.4咯。不過講真，大部分人玩到千零蚊嗰啲都直接通常會上埋4.4噶啦。咁另外中意黑膠味人聲流行嘅朋友可以研究下啦。咁就我會覺得值得推薦嘅。咁可以留意下佢。另外有隻平嘅就初入門咯，有啲朋友不過今年好似 listening 考晒，之前有啲人考 listening 係中意買啲靚少少，但係又唔好太難推嘅耳機咧。佢有隻200幾蚊嗰隻都到咗貨啦，咁就藍色黑色咯，係啦，亦都可以初入門，亦都可以做個體驗試下。咁我嗰隻我之前好似出咗片噶啦，咁但係呢個我就試咗好耐，做個認真嘅分析俾你哋，唔係淨係掉翻工廠嘅新聞稿俾你哋。好，我聽咁密切留意下啦。我哋嚟緊仲會好多唔同影片，係啦，我 check 翻個英文點讀，我再話俾你知。係啦，呢間廠叫做 Ear Acoustic Audio 麗源係啦，麗源得啦 ，fold 咗 sorry， 麗源咁呢隻嘢叫做吉尼賽斯，佢個普通話 Genius。所以我係冇讀錯嘅，原來咁可以留意下噶啦，2000零蚊抵啦呢隻嘢，擺眼充。第一批數量有限，再會送一個實用嘅耳膠啦，同埋會送皮扣啦，仲有送一個升級線配搭一齊買有優惠同埋嘅優惠券可以擺眼充，推薦。